一步一步燒。啊！我啲柴都好貴喎，一隻100啊，未計幾公頭都冇人攞嘅，緊要啲大鑊都嚟100，真係有斤頭，冇斤頭，哇！呢個啊，係好先生啊，做落去啊，真係。福係有雞啊，呢度有雞啊，冇雞又唔得，你冇揀咯。有一隻未多。叫陳漢明第4代咯，做呢啲陶瓷。呢啲都係日落西山嘅行業啊，比較經濟。做先進嘅而家又冇咩市場，都而家嘅人先去做嗰啲先能噶咯。而家啲後生唔做咯，唔係唔做係冇坑頭啊。可能像到这个糕点是传统的糕点，全用手工做，要做很多也很难啊，不能做啊。